各位摩羯座嘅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今日咧就同大家用塔羅牌啦，去為大家解讀一下咧，10月份咧，你哋會有啲乜嘢嘅角色扮演啦？喺呢個嘅呢個12月裏邊啦，呢一個月份裏邊啦，咁我哋即刻睇下啦喎。OK，你哋咧就係，你哋咧竟然係呢一個嘅天蠍喎，Scorpio、Venus 喎，你哋咧係一個比較即係摩羯座嘅各位咧，你哋係無懼呢個嘅恐懼啦，即係 fearless，即係唔驚啦，即係唔驚啦，都係好有呢一個嘅點樣講咧，即係好有呢個嘅勇氣啦。換句話說就係都有啲新嘅嘢啦，或者係一啲你唔係好掌握到嘅嘢咧，你哋都可以咧去實行到一個 fearless 嘅 mind 啦。咁當然啦，我會認為咧呢個係表面啦，可能你裏邊內心咧都會係有啲嘅恐懼喺度啦，但係咧你哋咧未必可能會表現出嚟啦。咁但係咧今一個月咧，你哋會表現出嚟就係 I am fearless 啦，一啲都唔驚啦，你都可以嚇退一啲嘅其他嘅人事物啦，啲唔好需要嘅你嘅人事物。OK，the moon，the moon 咧就係講緊，都係講緊呢一個嘅fear 喎。佢咧就係講緊你係一個嘅 subconsciousness 嘅 mind 喺度裏邊啦，會有啲有啲嘅不安喺度嘅。嗰陣時我想講啦，你哋表面咧就係 fearless 啦，但係其實你內心咧都會有啲嘅恐懼啦。唔知道嗰個情況係未明朗啦，你唔知點去處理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代表 the moon 呢一個嘅能量啦。咁但係如果你過咗 the moon 咧，你就會見到對新嘅啦。咁咧係一個嘅。塔羅牌其實係都有講緊呢一個嘅生命裏邊嘅一個進程啦。咁如果你係處於緊呢一個嘅好迷茫啊，唔知係點樣嘅情況，咁都可以鼓勵各位咧，以呢個嘅情況喺個可能黑夜裏邊啦，就望到一個月亮啦，月亮咧都可以係帶俾你一個希望啦。希望咧月亮咧都仲有咧月亮去陪伴住你啦。OK，咁呢個情況咧，你哋咧就係可以做嘅事咧，就係好似呢個 Six Pentacles 咁樣啦，可以係去幫助下人哋啦，即係勇於呢一個嘅點樣講呢個嘅叫做慷慨啲人幫人啦。咁亦都係講緊啦，你都有係一個唔錯嘅一個嘅 financial status 嚟嘅，咁你先至係有呢個能力啦，去到嘅。可能捐錢俾人啦，去幫助一啲嘅弱勢嘅社群啦。好，跟住就係 Ace of Pentacles。咁咧呢排都係一個好好啦，即係講緊你嘅金錢嘅能量啦，同埋你哋嘅資產啦，資產都可以係講緊無形嘅有形嘅。都可以係啦，資產會增值啦，你哋係你個未來咧就會好光明啦，係有一個即係呢度主要係講緊物質啦，物質世界啦。咁其實而家咧我自己覺得唔淨止係物質世界啦，可能你有你嘅 IG 啦，你有你嘅 Instagram 啦，你有你嘅即係好多人 follow 你啊，係咪？咁呢啲其實都係你嘅你嘅 access 咁樣，你嘅嚟嘅，咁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你擁有嘅嘢咯。好，跟住就 Ace of Wands 係一個好新嘅 brand new 嘅一個嘅機會出到嚟喎。咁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，去到實踐你嘅你嘅夢想啦。可能你呢件事咧諗咗好耐未做噶，咁而家咧就係一個好 good 嘅 timing 咧去 start up 呢件事情啦。跟住就係我哋再睇下啲咩嘅俾到摩羯座嘅朋友啦。Page of Pen，sorry，
Page of Swords 呢張牌咧，就係講緊你係好有智慧咁樣去用你嘅頭腦啦，去搜集資料啦，諗得好清楚啦，先去做呢件事啦。咁有呢個嘅 Ace of Wands 同埋配合呢個嘅 Page of Swords 啦，咁你咧先有呢個嘅熱情啦，後有呢個嘅頭腦咧去實行啦。咁睇得到咧呢一個嘅摩羯座嘅各位咧，都係幾平衡嘅狀態啦。你又有水嘅牌啦，又有地嘅牌啦，亦都有火嘅牌啦。咁亦都有風嘅牌啦，地水仲有水啦，地水火風都係集合咗起嚟啦。咁就真係呢個摩羯座嘅你哋今個月份嘅各位咧，真係做得真係會做得幾唔錯喎，真係非常恭喜各位。頭先我睇咁多星座嚟講咧，就最多即係點樣講咧？最好嘅牌相即係都係你哋喺你集中喺你哋身上摩羯座嘅各位。唔得，咁即係個個都可以，唔係咁容易可以集齊4個牌風象嘅。好，跟住最後呢張咧就係 Queen of Swords，係一個係啦，你會有唔同嘅知識啦，去到 support 你嘅能量啦，你自己咧就坐喺呢一個嘅位置啦，就你見到佢係好自己好滿足嘅，自我滿足啦，好能夠覺得I mean會好欣賞自己，同埋好認同翻自己嘅努力啦。人哋咧都會好欣賞你啦，你又好有智慧咧，好獨立啦，去處理呢個事情咯。好，咁最後咧，摩羯座嘅各位咧，就送將 Power of Love 嘅呢個派俾你哋啦。咁等你哋咧順利度過12月份喎。摩羯座嘅各位 ，Compassion。You demonstrate the language of the heart by actively share and living love。好，咁你哋咧係活喺愛嗰度啦，同埋咧你好能夠去從心去出發啦，去 share 你嘅愛俾人啦。你哋係班好有共情感嘅人啦，好能夠去感受到人哋嘅感受啦。咁咧 compassion 咧就係令最大嘅王牌啦，可以用呢個 compassion 咧去到即係施展你自己嘅能量啦，去到發放俾各位你身邊唔同嘅朋友或者屋企人。好，咁咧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呢個解讀。咁多謝摩羯座嘅各位收睇，咁如果你都中意我解讀，請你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如果可以就留言話俾我聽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或者可以話俾我聽，有啲乜嘢你都想知嘅咧，你都可以話俾我聽啦，留言話俾我聽啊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